Hello，我啱啱瞓醒，有少少，哇，有少少水腫添，不過算啦。好，咁啊今日咧星期六咧，咁啊我係唔飲咖啡，因為想唞一唞俾個身體。如果唔係長期咧就頭痛啊，真係。好，拜拜。因為我飲完咖啡咧，唔係我飲完齋啡咧，一定係塊面係再瘦啲，即係再黏啲，同埋嗰種清爽嗰種氣質咧就會出晒嚟。咁啊，今日星期六啦，咁啊休息啦，咁啊所以唔飲啦。其實我以前咧係星期六日都飲嘅，即係一個禮拜飲足7日嘅。但係因為咧而家開始唔得啦，即係開始即係有啲頭痛，同埋長期咧唔食嘢咧。我係嗰啲唔食早餐啦，我朝頭早飲水飲咖啡啦，即係齋啡啦，跟住就10幾個鐘都唔食嘢，又即係5、6個鐘先至食嘢。跟住食咩咧？通常都係食麥皮啦，麥皮無糖麥皮，即係貴格爾麥嗰啲啦。一定係無糖噶，唔係如果唔係好影響皮膚噶嘛。第二就係香蕉啦，跟住橙啊、藍莓啊、奇異果、牛油果、蜜糖啊，撈埋一齊咁食嘅。咁食完之後咧，跟住食6隻雞蛋啦。因為我記得我之前同大家講過，我係食素噶嘛，但係而家我發覺其實好對我嚟講，我唔排除未來一定會食素，但係而家呢個狀態，我暫時仲未話可以完全食素。係冇錯，同埋係咯，即係要維持一個好好嘅身材啦，但係又同時保持企業家嘅頭腦嗰種精神、嗰種精力咧，係要非常非常保持落到。但係你同時係保持一個 model 咁嘅身形，呢個係好考即係自己個每日嗰個調整嘅。其實對我嚟講又唔係好難，因為都經歷咗4年嘅創業啦。外形同頭腦咧都依然都可以保持得到，咁所以非常好我都唔知講咩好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咁樣拍片嘅啫。我平日可能講嘢比較大聲啲，雖然而家都係，不過算啦，唉，好，拜拜。好，示範俾大家睇下，我而家啲頭髮就係咁樣啦。哦，係啊，咁樣。好，今日咧繼續搞啲新嘅研發、新嘅 product、新嘅技術。拜拜。同埋大家要記住，我係啱啱先瞓醒，我係啱啱一瞓醒我拍呢條片，我係完全冇洗面，乜嘢都冇。我講過頭先，即係去水腫都冇嘅狀態咁嘅樣嚟嘅，即係唔係話平時大家見到我嗰種嗰個樣嚟嘅。所以就而家係一個非常非常之真實嘅樣貌啊！即係乜嘢啱啱瞓醒，涼又未沖，頭又未洗，即係面又未洗嗰種狀態嚟嘅就係咁樣，係㗎。OK。